我今日咧就身處於喺呢個傳說中 Leeds 比較雜嘅區 LS9 啊 ，LS9 咁咧呢度咧對出咧嗱嗰個馬路啦，就係一條叫做York Road， 就係直通出去 City Centre 好方便嘅。咁而家其實呢個位置咧就係比較近 City Centre 嘅 LS9 啦，所以相對咧就企理好多，同埋治安都叫好啲嘅。如果一路啦再入啲啦，係啦呢一度啦，呢一區啦，如果再入啦，咁就比較雜啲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位置都幾理想嘅，所以我等陣會去睇一間兩房嘅 terrace house， 咁平嘅。咁我睇完之後再同大家講多啲 details 啦。好啦，等陣再見。趁住有時間啦，都同大家睇下呢一帶嘅屋。其實 Leeds 有個特色就係你見嗱啲街啦，好乾淨嘅 ，even 係啲雜啲嘅 terrace house 區。咁呢頭唔係大家想象中咁恐怖嘅，都我覺得都幾好，唔係真係咁差咯，又乾淨。都嗱，如果離開咗條 York Road 啦，嗰個噪音程度係減咗好多噶啦。嗱，沿途都同大家一路睇啦。我隻手好冰啊，拎住架機。咁啲屋其實個門面都幾好嘅，出邊佢又唔需要話用，即係通常啲雜區啲窗咧係有晒啲窗框啊、閘啊、網啊咁樣噶嘛，費事啲人擒入去。咁但係呢度呢啲係冇嘅嚇，係冇嘅，係唔需要。咁所以都可以觀察到呢度嘅治安都係理想嘅。咁喺呢一個位置咧，有啲好似係bungalow嘅東西啦。呢度係咁樣啦，掘頭路啦。我而家過咗 York Road 嘅另外一邊啦。呢邊咧相對就好似感覺雜少少，啲屋冇咁靚。不過咧嗱，街咧都係乾淨嘅。喺 Leeds 有個好處就係街道乾淨。影咗一陣嘅啫，咁已經好快。隔離屋啦嘢喺個窗邊係咁開始鬧，即係隔住玻璃都聽到佢把聲啊！咁我已經好醒水，即刻收埋個手機啦嚇。咁佢咧就依然繼續咁樣鬧。咁隔咗一陣啦，佢就拎佢部手機出嚟影咯。咁冇耐咧 agent 都到啦，咁咧佢都係冇停嘅，即係 even 佢都明白係睇屋啦。咁佢依然係繼續影繼續鬧。咁好驚訝地啦，個 agent 我以為佢禮貌地啦，點知佢就指住佢好大聲咁孖叉翻佢，咁啊隔咗好一陣啦嚇，都拗咗好一陣，最後佢先收咗聲接埋咗。都坦白講啦，其實拍攝咧都有一定嘅風險同埋難度嘅，因為都好容易真係造成滋擾啦。咁 Michelle 喺過去一直以嚟咧都係處理得比較小心啦，盡量就係即係好似扮到唔係影啊，或者好簡短咁樣影啦嚇。咁盡量希望唔好對人哋造成影響啊，或者滋擾啦。咁所以咧喺過去咧都冇遇過呢啲任何嘅責罵嘅。咁今次真係好例外啦，我都覺得好抱歉啦。咁都理解嘅，因為呢度係 LS9 啦，咁啲人真係老實唔客氣嘅嚇。就住呢個情況，我都問下 AI 嘅意見啦。咁佢都覺得即係睇屋嘅時候遇到呢啲咁樣嘅開場咧，真係令人好大壓力嘅。咁佢都有個建議，咁佢都講明啦。其實喺英國咧，其實我係有權喺呢啲公共行人道上面咧係進行錄影或者拍攝嘅，儘管呢個背景係影到人哋間屋。咁當然咧，佢都話即係鄰居對自己嘅私隱感到好敏感啦，係可以理解嘅。不過佢個反應咧，即係有咁粗俗嘅言語咧，其實都真係過咗火嘅。咁其實我都有個建議咧，就係即係如果個 agent 咧喺門外邊咧係有個牌咧 for sale 啦，咁我覺得咧即係等鄰居知道呢間屋係賣緊，有人嚟睇屋嘅，咁可能佢就冇咁敏感咯，同埋知發生咩事啦。
出呢個咧就係嗰個廳咯，呢個就係入門口。咁個廳個 size 就係咁樣咯。咁呢度有個 radiator， 有咁呢度咧就係上樓上嘅。咁佢話呢個 fireplace 係用 gas 嘅，但係因為唔係安全，所以就 cut 咗個 power 啦。咁地下嗰啲我覺得都 OK， 冇乜問題。咁電掣整體上都 alright 嘅。出邊就咁樣咯，個 garden 比較垃舊啲細啲。咁隔離屋一般啦，比較粗魯啲。我只係入嚟睇啫，佢好似都唔係好太禮貌啊。咁呢個就係個廚房啦，係啦，細細地咯，舊式啲嘅廚房。唔算大，但係啲櫃都充足嘅，係啦。咁啲爐咧，我問咗佢話係都仲 wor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呢啲抹下就應該大致上都可以，係啦。咁洗衣機佢話未知 keep 唔 keep 俾我哋啦嚇。咁我睇過個清盤呢度啦，就冇漏水嘅跡象，都 OK 嘅，係啦。水喉都理想。廚房係啦，下邊呢度咧有個地牢嘅 cellar， 咁下邊就當然啦係好撈教下嘅，咁佢冇點汁啦，有啲噏味啦，咁地牢都係相對差唔多噶啦，佢都係放啲雜物啊嗰啲咁樣啦。咁可能油下油啊，修補下啲牆咁，其實都唔係大問題嘅，都 OK， 又唔算話好凍啦，都唔錯嘅，係啦，可以接受。好，上返去先啊！我其實好怕入地牢啊。咁而家咧，我喺個廳咧行上邊啦，地氈要換啦。好黑㗎呢度，咁呢啲地氈全部要換啦。咁上到嚟呢個一樓，咁呢個係其中一間房啦。我覺得個 room size 都可以，唔係真係話好細，咁擺 double bed 都得嘅。咁呢一張而家就係 single bed。呢個radiator 就舊少少啦，出邊嘅環境大約咁啦。天花板牆身，佢啱啱油過下啦，係咁易，所以都有咁漆有味嘅。咁間房出到嚟咧，呢度咧就係個沖涼房，咁係個浴缸啦。舊少少咯，不過散翻乾淨，大致上都冇乜嘢。咁佢有埋嗰個浴簾個櫃啊，接下咧，個鏡櫃，個鏡櫃喺度，不過個洗手盆就喺呢度咯。咁佢可能熄咗水掣啊，咁就攝唔到啲水住。咁呢度有個毛巾架啦，廁所。都 OK 嘅，都冇乜問題。呢個凹壁咧就有少少問題啦，但係唔係好大事。呢度有個 boiler 啦，係啦，舊式啲嘅，咁你要買翻佢啦。咁其實個牌子係 OK 嘅，用 Ideal。好，咁係啦，大致上係咁樣啦，廁所。呢度有個啦，呢度啦有燈嘅，landing位有燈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啦吓，就係行住啲舊式嘅地氈，樓梯有啲斜啊，其實。哎喲，咁啊呢度咧係閣樓啦，睇先啊，都 OK 啦吓，擺 single bed 咯，咁雙人床都還可以喎。
都有窗都光猛嘅。咁少少 hairline crack 都，我覺得唔係好大問題。係上邊有條痕嘅，但係唔似係流水咯，所以應該 OK。咁閣樓都差唔多啦，呢個咁嘅狀態，都算 OK 嘅。好，跟住轉過嚟咧，呢度咧佢仲間多咗間房喎，即係總共有3間房嘅喎。係啦，呢間係 single bed 都好明顯。係啦，咁佢呢度咧有個 storage 嘅地方嘅，係咯，佢放咗個 water tank 啦。係一樣有 thermostat 嘅 radiator， 咁一樣有窗啦，光猛嘅。咁望一望呢一度嘅 landing， 咁佢呢度有個 heating 嘅控制啦。如果110幾 K， 我又覺得都幾好啊。不過 EPC 佢要 confirm 咯，佢仲未知道。好，而家落翻去啦，好斜啊，要行得好小心啊。好，繼續行翻落去啦。總共有ground floor 啦，唔係話專有 cellar 啦 ，ground floor 啦 ，first and second floors 都幾大嘅其實我。咁我出翻去呢度啦。個 garden 需要 maintenance 咯。咁呢個位咧，就係啦，落嗰個 basement 都有對門入去嘅，都 OK 啦。咁呢度咧有間叫做community nursery， 係有啲照顧啲小朋友啦，可能啲托兒所嘅地方。係一路再行啦，我見到咧遠處有個好大個 park 咁啊。咁嗱呢度咧都係啦，一排咁樣嘅屋，咁有好多個 blocks 啊，係啦，咁呢度就有個叫做可以散步嘅公園啦。咁咧因為比較凍啦，冇小朋友出嚟玩噶啦。我一路望落去啦，行好幾條街啦，咁去觀察下周圍嗰啲屋啦。今日星期六咁都係寧靜，即係唔會話飲醉酒，不過飲醉酒咗夜晚啦。咁暫時嚟講，而家都 OK 嘅。不過我相信咧喺呢些就算最雜嘅區咧，都唔會有咩大問題，因為我試過真係好夜啦，即係7點幾呢度已經好黑噶啦嘛。咁我一個人咧去睇屋咧，周圍冇人嘅，但係我都 OK 嘅，係啦，所以都算安全。不過可能喺第二個城市我就唔敢啦。
咁我成日強調啦，買屋咧喺個買 apartment 嘅，始終佢都有一定嘅升值能力啦。咁你見到呢間咧，即係一啲排屋啦，好雜嘅區啦，但係咧佢即係21年間咧升值都非常之理想啦。咁租金回報亦都非常可觀啦。咁所以係有可取嘅地方嘅。雖然你話租客方面咧，咁就真係要好仔細地揀啦，係咁樣揀翻啲好啲嘅可靠啲嘅。咁你而家咧就有2間啦，不過係2房嘅，就喺呢頭放售，咁100K 同埋140。咁第二間就真係略貴啦，我覺得係有減價空間嘅。咁如果你都想做呢啲投資咧，咁你可以去揾我啦，可以幫你睇屋啊，然後就出 offer，咁濕咗之後咧就可以同你去買啦，就唔止出租同管理嘅，歡迎你聯絡我。好啦，咁你記住啦，CLS comment like share and subscribe， 咁記得撳埋個鐘仔啦，咁我有新嘅 video 即刻通知你啦。好啦，咁記住留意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